作為一個占星師咧，其實唔少客人咧都會問我未來理想對象係咩樣嘅。但係依家咧用 AI 咧就可以模擬個樣出嚟啦。我呢條片咧就示範俾大家睇啦。咁首先介紹咧，我用嘅 AI 咧就係 ChatGPT 嘅。不過我就要同大家科普一下占星盤入邊有啲乜嘢可以睇到未來理想對象啦。有上過占星 BB 班嘅同學咧，應該都會知道有金星啦、火星啦、月亮啦、五宮啊、七宮啊、八宮咁樣嘅。金星係代表戀愛你中意嘅嘢啦，火星可以引起你性慾嘅特質啦，月亮係代表你潛意識需求嘅。咁七宮咧就好直接咁睇下你伴侶有啲咩風格啊、特質啊。八宮咧就係你哋嘅親密關係嘅互動方式啦，仲有五宮咧係你中意嘅嘢啦，第一印象嘅好感啦。其實唔識呢啲唔緊要嘅，只要你將呢啲資料掟晒落 AI 就得噶啦。第一個例子咧就係一個女仔問未來老公係咩樣啦，就係七宮雙魚，七宮入邊有粒土星，即係話佢可能有溫柔浪漫啦，有藝術氣質啦，同埋內斂嘅，咁啊輪廓可能柔和啲啦。佢嘅八宮亦都係雙魚座嘅，入邊有粒火星嘅，沉穩啲啊，冷靜啲啊，外冷內熱嗰一隻咯。而佢五宮亦都係山羊座嘅，成熟穩重啦。你見到個樣咧，其實好酷嘅，唔笑嘅，皮膚白淨啲啊，眼神深邃啲啊，同埋會留鬚嘅，因為成熟穩重啲啊嘛。好啦，到第二個啦，就係個男仔問未來老婆係咩樣啦。金星、火星都係雙子嘅，月亮就天蠍座嘅，然後嘅七宮雙子、八宮巨蟹、五宮白羊嘅。你會見到呢個女仔咧，佢塊面可能會溫柔啲、圓圓地啦，合晒巨蟹座嗰種溫柔性格啦。佢笑起上嚟咧，都幾活潑嘅、清新嘅，同埋佢偏瘦嘅，呢啲都係雙子座嘅特質嚟嘅。然後佢白羊座咧，會令到佢面色有啲紅潤啦，好似做咗運動之後嘅感覺嘅。再加上佢有短頭髮啦，比較爽朗啲啦。第三張咧，亦都係女仔問老公啦，見到成個人咧好 charming 嘅，就算唔靚仔，你都會望多幾眼嘅。呢啲就係獅子座嘅性格，佢七宮就係獅子啦，同埋個太陽亦都係七宮入邊，八宮處女嘅呢個係，所以你會見到人都乾乾淨淨嘅。五宮雙子咧，睇落去會後生啲嘅，呢啲都係星盤睇到佢特質，但係就 AI 將佢具現化咗出嚟咯。好啦，講咗呢啲例子，有冇覺得 AI 真係好強大呢？咁你會問我會唔會取代到占星呢？暫時嚟講咧，我覺得唔會嘅，因為 AI 可以 gen 到未來個樣出嚟，唔代表佢識睇盤。我就試過咧，就將個占星盤咧掟咗落 AI，叫佢幫我分析啦。但係出嚟咧，其實佢好多都錯嘅，例如上升又會錯啦，啲宮位又會錯啦。咁我嘅解釋就係話，依家嘅 AI 發展咧係專注喺科技啊、醫療方面嘅，佢仲未將注意力擺喺占星呢個範疇。所以依家我哋可以做嘅咧，就係利用 AI 結合占星呢個傳統技術，將佢發揚光大。例如就係將呢個未來理想伴侶視覺化出嚟啦。好啦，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啦，下次再講啦，拜拜。